咁咧就多謝大家今日嚟我哋呢個Impact 第6版嘅 launch 啦。咁今日咧就我主要都係會講少少歷史，咁所以咧香港我哋兩文三語啦。咁我哋通常講書下晝咧就講廣東話，上晝咧就講英文，因為下晝咧大家啱啱食完飯，咁所以咧講翻母語咧就大家會留意一啲。嗱，如果你想揾Impact 嗰個 guideline 嘅 Apps 啊或者 PDF 咧，你唔使 scan QR code 啊，你去 Google 嗰度咧就打個字咧，佢已經會跳出嚟。嗱，咁我試過㗎啦。如果你用 AI 咧，你手機裝咗 DeepSeek 或者Microsoft Copilot 咁啊，咁你喺度問佢嗰個問題咧，佢已經跳到我哋而家擺上去CXP 嗰條 link 嗰度出嚟。嗱，咁其實咧就時間過得快啦。咁由第一版到而家咧，你睇翻嗰個年份咧就26年時間。咁第一版嘅時候咧就應該未有 iPhone 啊。咁嗰陣時我哋就嗰個釘裝比較簡單啦。後嚟就地球有咗釘書機啦，咁就用釘書機釘。咁跟住呢啲咧就比較精美少少。咁我哋應該大約咧就喺2013年左右咧就開始引入一啲科技，就有啲手機程式去到方便大家咧去用Impact 嗰個嘅內容。咁其實即係咁多年咧，我有時出去開會，咁咧就同世界各地啲醫生啊或者研究人員同佢哋傾咁咧。咁有時傾開用抗生素或者呢啲手機程式啊，呢啲 guideline 咁啊。咁特別喺我哋初有嗰個 Apps 嘅時候咧，咁佢哋幾驚訝咧，我哋已經首先做咗有一個 Apps 咧，就喺 Android 同埋 iOS 嗰度可以用到。咁所以我開會嗰時咧都會推介佢哋咧，就俾我個手機佢睇下，咁嚟介紹佢哋嚟到用。咁可能同嗰個有關，可能同嗰個冇關啦。咁可能同我有時又喺 Facebook 嗰度推介下有關係都唔定啦。咁我哋睇翻咧咁多年以嚟咧，就下載咗我哋手機嗰個程式咧，其實你睇到咧就唔係淨係香港。咁如果所有嗰啲下載咧，其實就香港同埋香港以外地方啊。咁你睇香港以外地方咧，咁其實嗰個數量咧就都係好大。咁如果喺其他唔同嘅地區國家，你睇到咧就好多非洲啊、南美洲啊、北美洲啊、加拿大啊、歐洲咧，咁其實佢哋嗰度咧就都有相當之大量嘅嗰個數量下載我哋嗰個手機程式。嗱，咁多年以嚟咧，就好多謝呢啲有份做 editorial board member 嗰啲嘅同事啊、專家咧，咁佢哋嚟自唔同嘅機構咧，就俾好多嘅意見啦。咁同埋咧，就成個過程咧，就要開好多次會啦。咁每次開會咧，就一般嚟講咧，就3個鐘。咁我哋就喺傾之前咧，就會先大家去睇咗一啲相關嘅內容啦。咁咧就去做一啲 PubMed search 啊 ，download 晒嗰啲嘅 paper 啊。summarize 整咗有一啲嘅 PowerPoint 咧，咁然之後咧就攞出嚟度討論。咁我哋有份討論參與嗰啲嘅委員，即係個 editorial member，你睇到咧就嚟自唔同嘅機構嘅專家啦。咁包括有喺衛生署啊、衛生防護中心啊、醫管局啊、COC 嘅一啲代表啦。咁有香港大學、中文大學醫學院啦，咁醫學會同埋私家醫院聯會咧都係有代表，有提供好多寶貴嘅意見咧，就同埋支持。咁亦都Chief Pharmacist 啦，即係醫管局同埋衛生署佢哋都就住個內容咧，就提供好多佢哋有用同埋寶貴嘅意見。咁其實每一次我哋去update 嗰個內容咧，需要個時間咧都幾耐。咁由我哋開始決定去到開始做功課啦，咁到完成 endorse 咗可以出街個版本咧，咁一般嚟講咧都要1年時間。咁以前嗰幾個 cycle 咧都要1年時間。其實我今年想快啲，咁到後嚟咧都係快唔到。咁我早幾個月咧就有個朋友啊 Professor Anthony Chow，咁我識咗佢幾十年。咁佢咧就有份去幫手去revise IDSA 有一個 intra-abdominal infection 嗰個 guideline。咁我聽完佢講我就好欣慰啦。
咁因為咧佢嗰個街單其實唔係好多內容，好少內容。咁佢由頭到尾成個過程，即係 update 到出街個版本咧，佢哋用咗3年時間，一個 infection 喎。咁我哋咧就用咗大約1年嘅時間。咁但係咧就每次開會咧就即係我又冇請大家食飯開完會，咁通常就3個鐘，有時3個幾鐘頭啦。咁所以其實大家都好辛苦。嗱，咁我特別咧就要多謝咧，因為做好啲工作咧，就背後衞生防護中心啲同事俾咗好多支援啊。咁特別咧就喺財政上邊有支持啦，財政上邊冇支持，好多嘢做唔到啊。咁你譬如手機程式啊，就有個網上平台啊。咁呢啲咧就全部都係衞生防護中心嘅資源嚟嘅。咁我哋嗰個內容咧就從來冇同藥廠咧任何嘅聯繫，亦都冇任何藥廠嘅資助。由1999年到而家咧，藥廠嗰個參與咧都係零。咁當然啦，就呢啲資源支持嘅嘢咧，咁即係呢啲大人物啦，即係局長，我哋以前同事Admin 高醫生啊，咁呢啲咧就佢哋喺咁多年以嚟嗰個過程咧，就都有喺政策同埋咧就即係有岌頭啦，你唔岌頭咁你做嘢嗰啲人咧就好難去到有配合啦。咁其實我哋咧就完成咗嗰個版本咧，咁我哋都會盡量希望咧就多啲人可以用到，咁越多人越好。咁所以除咗醫生咧，有啲其他嘅醫療專業人員咧，我哋都會俾佢。咁醫學生咧，我哋都有啲途徑咧去俾佢。咁好似以前咧就我上堂教啲 bedside 嗰啲咁啦。咁嗰陣時我哋出細本書仔咧，咁我就搬定一棟去。阿鄭醫生都有幫手派下，咁啊俾佢就翻去讀下。考試就唔考，即係佢有興趣咁啊，翻嚟讀下。咁而家就唔使啦。咁而家咧就我就叫佢你自己翻去 download 咗個 Apps 咧就搞掂。咁間中咧有啲學生佢睇咗嗰個 Apps 嘅內容咧，佢又會有啲問題問翻我咁啊。咁除咗有頭先呢度睇嗰啲內容之外咧，咁我哋有一啲內容咧就會定期咁樣去到更新啦。咁就有各大聯網同埋私家醫院啊，就衛生署嗰個 PHLS 咧，佢嗰度嗰啲resistant data 咧，咁我哋定期咧就會喺嗰度有啲更新啦。咁有一啲 online calculator 咧，咁就有啲同事都發覺咧就係覺得有用。咁我啲講歷史咧，所以我就講廣東話就比較精簡。咁跟住佢哋咧就應該會講翻英文啦，或者阿 David 一陣間咧就會講國語。咁我哋真係做到咧，唔係即係普通話我意思，即係國家嘅語文。OK，咁多謝大家。